歷新年又叫春節嚇，咁我哋中國人就有句説話叫做迎春接福㗎嚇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，我哋除咗對醒獅咧嚟到同大家拜年之後咧，我哋都係預備咗啲福袋去送俾大家㗎。希望大家可以稍後啊，接過我哋獅子拋俾你嘅福袋，攞翻個意頭包幾有冇啊？咁啊係啦，正所謂迎春接福，福到臨門，希望大家咧稍後可以幸運地接過我哋獅子俾你嘅福利啊！不過咁喎嚇，數量都係有限㗎，咁所以咧，你哋咧一陣間都記得舉高個手，準啲接住佢嚇。我喺度咧，佢會拋埋你㗎啦，係啦，佢會拋埋嚟嘅，係啦，舉起雙手係啦，唔好衝出嚟，因為有啲小朋友我驚拱到嚇。好，但係咁喎，想攞到我哋福袋咧，唔係咁簡單嘅喎，都要答少少問題嘅，我想問大家，農曆新年通常第一句説話會同人講咩嘢㗎？恭喜發財係咪啊？冇錯啦。好啦，咁我一數3聲啊，咁大家一齊跟我講句恭喜發財好嘛？記住，你越大聲咧，獅子咧就會向你個方向拋出去㗎。所以一陣間咧就要大聲啲啦嚇。獅子唔好拋住嚇，咁我試一試咪先嚇，盧海鵬試咪啊，等陣先嚇。好啦，我試一試，我想1、2、3聲咧，咁試一試夠唔夠聲先嚇。記唔記得講乜嘢啊？係啦，好啦，我數3聲試一試咪先啊，1、2、3，都係爭少少，我諗獅子拋唔中你哋嗰邊嘅，我諗唔會中嘅咁樣。我再試多次咪先啦，1、2、3，咁就掂晒啦，咁就我應該我唔夠拋添啊，嚟咯喎，咁我嚟喎，呢次真嘅咯喎嚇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嚟咯喎，獅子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恭喜發財！唔使緊張住，仲有嘅。好，獅子準備好未啊？再嚟多次嚇，拋後啲可能有啲朋友未接到嘅嚇，拋後啲有。好，又有問題問，放低手先，我哋啲兄弟們咧就睇答問題最快舉手咧，我哋俾咗福袋佢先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嚇？睇先，放低手先。喂，今朝望一望住啊，我哋要公平啲㗎嚇。2個啦，不如好嘛？派送2個俾嗰啲人客先好嘛？想問下，財運就固唔重要啦，最重要仲係乜嘢嘢啊？兩位，係啦，就係身體健康啦。好，送個福袋獅子過去，送個福袋俾婆婆同埋呢位先生，呢度俾我係，好犀利啊！多謝晒，擺喺個口，係啦。利是放喺口啊，一世都永無憂啊！多謝晒。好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數3聲咧，未攞到福袋要大聲啲啦，就係身體健康，大家都想要㗎嚇。好，咁我而家數3聲，大家一齊又講句身體健康咯嚇。1、2、3。我見到花園台有好多小朋友嘅嚇。